咦 Leo，睇咩睇到着晒迷啊？你見唔到咩？好多煙花喎！日光白白，有煙花？我望住呢個景觀，我已經知道喺度放煙花嘅時候，個景觀可以幾咁璀璨。由汲水門望到鯉魚門，由獅子山可以望到太平山，個景觀係非常之開揚，非常之震撼。名人富豪都愛置業，而且英雄所見略同，喺香港就最為明顯。中半山梅道1號地標豪宅 The Mayfair 就係其中嘅佼佼者。梅道與半山其他街道一樣，都係香港開埠初期嘅古老街道，修建於1907年，係以第15任港督梅含理爵士命名，至今已超過100年歷史，現為名氣響亮嘅豪宅地段。因為地理位置優越，吸引唔少明星置業，當中仲包括好多香港嘅電影明星添。識嘢啊 Leo，呢度除咗景觀靚之外，你睇呢個廳，燈飾嘅設計同埋家具嘅擺設，係咪簡單得嚟好舒服呢？係啊，除此之外，個飯廳都係㗎。你喺呢個磚紅色咁時尚嘅儲物櫃，仲有一個8人嘅大圓台，可以方便一家人食飯。業主仲放咗個好靚嘅飾物櫃喺度添，係咪將個客廳同飯廳間隔得好分明呢？嚟到廚房，業主用上一系列嘅德國品牌廚具同埋電器，非常之有 taste。住呢度係咪真係好有滿足感呢？呢啲就係住喺中半山嘅 lifestyle 啦。